Hello， 各位見面啦，我係劉生。Hello， 我係威勝。係咁咧就好耐咧冇同大家更新呢個光大感受生活啦。咁咧就今日咧趁住我哋而家做呢個6月份嘅最新一期嘅呢個特價咧，咁咧今日咧係再過嚟拍一拍啊。生蠔呢一邊嘅貨咧就唔係好多啊，因為我哋現場咧目前就住咗好多一啲港澳朋友喺呢度啦，同埋華僑朋友。咁咧今日咧趁住咧呢個天氣啱啱好係咁好啦。嗱而家我哋嘅呢個環衞工人啊，唔係環衞工人啊，係我哋嘅呢個物業人員係啊，喺度做緊呢個勤勞嘅物業人員。係修剪緊嗰個草皮，係啦，係好靚啊！我哋呢個草坪係啊，同埋呢個公園，嗱好舒服係咪啊？呢個時候咧又係綠油油嘅一片啊，綠油油嘅一片。喺冬天嘅時候咧，喺呢個過年嘅一個前後咧，即係春節前後咧，佢係黃色嘅。咁啊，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基本上成個生蠔咧都係綠色嘅。冇錯。咁啊，我哋嘅牆體咧係黃色、金黃色㗎啊。係啦。咁咧太陽落山嘅時候咧，就成個哇又有綠色嘅草坪，又有呢個金黃色嘅樓，哇真係好靚，係咪先啊？咁咧就左手邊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四號樓，係啊小戶型，係大戶型嗱，而家咧住咗好多人啦，大家望一望啊！我哋而家目前咧可以講話係叫住咗差唔多有70幾啦啊，8成都嚟啦，差唔多啦可以咁講。咁咧就貨咧我哋係持續咧都係有消化嘅，因為唔係話係我哋視頻停咧，咁咧就冇客戶買呢度唔係㗎，冇錯啦，因為都係持續咧都係有啲客戶咧係介紹新嘅朋友咧過嚟呢邊置業，老大新，係咁咧大家可以望一望。2樓、3樓、4樓、5樓、6樓，基本上都住7樓，基本上都住滿晒啦啊！係啦，呢個細單位點解咁受歡迎咧？我覺得係其實有幾點嘅。第一個咧，我哋係70年產權嘅呢個住宅。冇錯啦。好多朋友買樓嘅時候咧，睇到呢個細單位咧，佢就第一時間會問我啦。佢話：劉生，呢個單位係咪商業性質啊？係咪40年產權啊？係咪嗰啲水電費好貴嘅嗰啲商業樓啊？我話唔係，我哋嘅樓咧，你唔好睇佢細。我哋嘅樓咧，34方、50幾方呢啲單位，全部咧都係民水民電。冇錯。咁咧就對於好多一啲朋友嚟講嘅話，佢唔想掟咁多資金喺國內去退休，想話係慳慳地，即係話係搣下就算啦。冇錯。咁咧就係我哋嘅樓咧，首先第一個樓價，今次我哋6月份做咗呢個特價咧，促銷咧，我哋最平嗰一套12.5萬就係可以攞低。你冇聽錯，12.5萬啊！咁啊價錢咧可以講話係好筍。呢幾年嚟講嘅話係最水嘅一次特價啊！非常筍。因為今一次咧亦都係可以講話係生蠔，我哋係做翻一個清盤嘅一個優惠喺呢度。冇錯啦。咁咧就大家今次睇咗呢條片之後咧，如果係想喺呢一邊置嘅朋友想趁住而家呢個時候咧平地咧攞翻一間攞翻嚟退休咧係非常之好入手嘅時候啦，我覺得。係啦。我哋10幾萬都可以貸款㗎。冇錯，可以支持貸款，支持貸款啦支持貸款。所以你一個月嘅月供，你諗下先幾多錢？1、2嚿水啊！如果你30年嚟供嘅話，冇錯，先幾嚿水啊，係咪？即係搞定㗎啦，係啊，2、3嚿水就搞定㗎啦啊！即係平過你租樓啊！你喺國內租樓嘅話，咁嘅單位，即係慳慳地都1000蚊啦，係咪先啊？我哋月供先得幾多錢啊？幾百蚊咋 ？OK， 首期2皮嘢又搞定㗎啦啊！咁咧就嗱，我哋望咗呢個入住情況之後咧，一陣我哋都會上去同大家拍一拍現場嘅單位啊！揀幾度靚單位俾大家。因為呢排時都係啱好啦，因為我都一直要求大家都好清楚，其實而家成個珠三角咧好多地方都跳過價，係咪先啊？係啦。咁啊，之前好多朋友問我哋幾時做特價？我哋 OK， 咁我哋6月份咧，今個月嘅一個6月份開始咧，就有呢一批嘅一個特價單位啊！咁啊，具體係邊幾套特價單位咧？大家可以詳細咧係WhatsApp 我本人，又或者係加我微信，咁咧就我呢一邊咧將嗰個特價表咧發俾你。咁啊，今次做嘅特價咧係唔單止係有光大感受生蠔，亦都有光大景湖事嘅城係2個小區都有。咁咧就大家咧係咁啊，今日我都會拍詳細少少啊，因為都好耐冇同大家更新過啦。生蠔呢個小區咧可以講話係雲浮肇慶嚟講嘅話，可以講話係一個即係話網紅小區啦啊！亦都係呢個環境咧，數得上可以講話係非常之好噶啊！冇錯啦，真係好舒服。隔離咧就係呢個櫻花園同埋呢個蝶彩園，再加埋咧而家我哋呢個新區咧係多咗個叫雲帆公園。雲帆公園啊，即係嗰個灣邊村。冇錯啊，真係好靚做得我本人覺得係好靚噶。而且呢啲公園咧，全部咧都係免費開放。好有主題性嘅公園。係啦。咁咧，大家到時咧翻嚟退休咧，又可以同我哋呢個業主群嘅朋友咧。又或者可以同我哋呢啲港澳嘅朋友咧一齊出去玩啊，一齊出去或者你想去浸溫泉，又可以去翻呢個新興各方面嘅地方去遊玩嘅。加埋咧
我哋應該係預計係出年，即係26年咧，我哋有一條新嘅呢個高鐵線路咧，係叫雲浮南啊。雲浮南咧，大概係深南高鐵。咁咧佢係我記得係海南嗰邊站，即係湛江到呢個橫琴嘅啊，到橫琴即係珠海橫琴。咁咧到時如果你係澳門嘅朋友咧，你係撳呢個橫琴關口嗰邊嘅，又或者係撳呢個站點嘅咧，你都可以咧。即係呢排試退休都可以睇翻呢一度啊，考察翻下，係啦，係因為都好快，到時即係開通咗之後咧，個零鐘頭就去翻橫琴，所以我哋一個通勤時間咧可以變得即係話係咁加近，十分之便利。呢個珠三角，無論去香港，又或者去翻澳門咧，都係超級便利㗎啊！係啦。OK， 咁咧就而家我哋就廢話唔多講先，我哋先上去呢個實單位咧，考察下先，去望一望啊。我哋而家上到嚟咧係四座嘅一個915單位啊，34方，我哋先睇咗34方先啊。係啦。咁啊，今次嘅呢個34方咧都係揀咗2套朝南嘅單位。呢個單位咧佢係一個1房嚟㗎啊。係啦。咁咧就之前咧我哋都係做過樣板房嘅呢種單位。冇錯。咁咧就大家如果係需要樣板房視頻嘅朋友咧，都可以問我要啊，我都係仲有留地嘅。咁咧就佢其實咧擺咗嗰啲嘢之後咧，空間完全咧都係夠用㗎啊。呢一種咧就係啱晒一個人翻嚟度下假、退下休，好自在係咪啊？總價又平，即係可以講話係呢個單位咧平過一台車啊。OK， 呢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啊，咁咧就呢邊咧係佢嗰個廚房，咁咧廚房咧係開放式嘅，冇錯啦。抽油煙機咧係呢個位啊，即係到時裝嘅時候咧係將呢個拆咗咧就 OK 啦。預留好咗㗎啦，係預留好㗎啦，已經係。上面咧係嗰個通風管嚟嘅，即係通煙管啊。咁一過翻嚟之後咧，就到呢一邊有一個餐客廳房間。啊，總體嘅一個空間咧係比較非常之足夠嘅，係。仲有獨立嘅陽台，係呢個先係重點。哇！呢個真係爽。係啦。呢度咧係可以擺洗衣機啊，又或者做啲櫃喺呢度啊。10厘米可以擁有獨立嘅陽台，好舒服。同埋呢度望出去咧，哇！真係好正。正南望花園。嗱，下面咧就係你嘅私家花園草坪啊！冇錯啦。嗱，而家都係有即係工人咧喺度修剪。呢個其實呢一邊有一個綠植咧，打理維護咧，可以講話係物業同埋光大呢一度咧係使咗好多功夫去做㗎啊！冇錯啦。你呢啲實話講呢啲即係比我生胡鬚仲快啊！呢個草係啊，係啦，即係你幾日唔剪咧就唔得㗎啦啊！咁咧就所以咧我哋呢個所以要好呢2萬嘅一個物業費咧，又都係使得非常之值㗎啊！係啦，咁你每日朝頭早每一刻，你都可以欣賞到咁靚一個景觀。冇錯。特別係落雨嘅時候咧，佢上面仲有雲咧飄喺嗰個山上面，半山上面啊！你咧咁樣就望住，哇！嗰一刻，即係坦白啲講，你唔識呢個寫詩嘅人咧，即刻你都會諗到2句講出嚟係啦。OK， 我哋睇完呢個單位之後咧，我哋睇翻下一個。好。第二個單位咧係呢個901啊，我哋目前咧做咗幾間呢個54方嘅特價咧，今日價錢係好平嘅啊，今日18-9萬咧就可以買到啦。我哋入嚟呢邊先，入嚟之後咧，呢個咧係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啊，咁咧就係擺咗一啲簡單家私家電之後嘅，咁啊入門嘅一個右手邊咧係佢一個餐廳位，係啦，呢種單位咧就係比較適合大家係享受人嘅，係啦，一個人或者係夫妻雙方，個空間係好夠嘅嗱，係非常之夠。一般嚟講，你90方個廳佢都係咁大啲嘅啫，係啦，我哋50幾方咧就將呢個廳咧係做到咁大啦啊，係啦，同埋而且呢個餐廳亦都係好闊好闊。好多夫妻咧，即係2個人咧，唔打算即係話其他冇人過嚟嘅咧，咁咧佢哋都會選購呢一種單位。係啦，因為呢種單位咧就係啱啱好2個人嘅世界咧就非常之 OK。冇錯啦。呢邊咧係擺啲燈飾品啊，將呢個爐咧換成嗰啲可以着火嗰種嘅，好似睇起身。冇錯啦。咁咧就 YV 估㗎啦，已經係啊。咁咧就呢個單位咧，即係需要係大家買翻嚟之後咧，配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即刻入住。呢度咧係佢嗰個廚房啊，咁喺廚房咧亦都係非常之夠用嘅嗱，大家可以望得到啊。咁咧就而家呢個單位901咧，我哋都係喺度賣緊嘅啊。不過呢台咧就要加多少少錢就搞定㗎啦啊。咁咧就具體係幾多咧？大家都可以係諮詢我本人啊，諮詢我本人。呢個咧係單邊位啊，佢有個明窗嘅設計呢一度啊，大家望一望。之後再過嚟咧係呢邊洗手間呢度，衞生間。洗手間咧係做咗一個乾濕分區嘅啊，咁咧就我而家呢個地方咧係佢一個沖涼房，咁咧就總體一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夠嘅。之後再出翻嚟咧，我哋過嚟呢邊，
房間係呢邊咧係佢嗰個房間嘅位啊。咁咧就房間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同埋呢個地方咧有個大飄窗，平時咧躺喺呢一度睇下書啊，望下出邊嘅景觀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都係非常之靚嘅。咁啊之後我哋睇下呢個廳同埋佢一個陽台啊，獨立嘅陽台係呢邊咧係佢嗰個大廳，出翻嚟咧就到咗呢個獨立嘅一個陽台。哇！前面咧就係嗰個山體公園啊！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啊！嗱，嗰個道咧已經係建好啦，全部佢係圍住呢條山咧咁埋一圈。係啦。咁啊，平時可以休閒下爬下山啊，等等都係 OK 噶啦啊，冇錯，都係 OK 嘅 OK。咁都非常之唔錯啦，係啊，好舒服，好乾淨，而且呢個大自然嘅呢個負離子能量咧係絕對係夠嘅，管飽啊！即係國內嗰句話係管飽啊 ，OK， 好。咁咧睇完呢個單位之後咧，我哋再望翻一個。如果大家覺得朝北嘅方向唔啱你，咁咧我哋可以望望呢個。我哋仲有間單位係朝南嘅，係啦，我哋過去望望先。好。第三個單位咧係呢個4座一個913單位啊。咁呢個咧係中間位，係一個54方。咁咧就呢個單位咧就同啱先我哋睇嗰個格局咧完全咧係相同嘅啊。佢咧係冇擺家私家電啊，因為呢個單位咧目前咧係一個未售嘅一個狀態啊嘛，係咪啊？咁咧就我哋入嚟先，入嚟之後咧就首先左手邊呢一度咧係佢嗰個餐廳位，同埋呢個大客廳，係啊，成個廳同埋呢個餐廳一個闊度咧係非常之好嘅，空間感係非常之好嘅。特別係呢個地方，我哋呢個單位50幾方咧，佢係冇任何走廊嘅啊，即係就算係呢邊嘅位咧，佢都唔算係叫話走廊啦，佢都係融入到呢個叫餐廳同埋呢個大廳入邊嘅，所以咧佢呢個單位咧係非常之實用。冇錯。呢邊咧係佢嗰個廚房，開放式嘅廚房。係呢邊係擺冰箱嘅位置啊，即係擺冰具嘅位置。係啦。咁啊之後再過嚟咧，中間咧係一個洗手間。雖然咧而家呢個時候我哋拍攝嘅一個時間咧係陰天，即係冇出太陽啦。又係一個中間位呢個單位，但係大家感受到未啊？我係完全係冇開燈嘅。係可以開燈，我冇開燈啊。係啦。咁咧就係主要都係俾大家感受一下，你鏡頭入邊。望起身都係覺得 OK 嘅話，你過到現場咧就唔使講噶啦。冇錯啦。我哋經呢個飄窗望出嚟之後咧，就係望翻呢邊嘅一個即係小區嘅花園啦。係啦。下面咧就係花園同埋呢個別墅區同埋山景。OK， 我哋之後再過翻嚟呢邊。我哋過翻嚟呢度咧望一望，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大廳位啊，大廳位咁樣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足嘅。之後再出翻嚟咧，就到咗呢一邊有一個主陽台。主陽台呢度望出去咧，都係望翻我哋呢一邊嘅。哇！呢個風吹過嚟真係好爽啊！呢個係東南風啊，東南風。即係夏天咧，廣東嘅天氣吹嘅咧都係東南風。好舒服。東南風吹起身咧真係好舒服，真係好涼爽，係啊！呢一刻係完全唔使開空調嘅。咁啊，下面咧係小區嘅一個綠化啦，前面咧係山景啦。哇！呢個山風啊，大家唔知道，即係話你哋經常出去旅遊嘅咧、旅行嘅咧，大家就好清楚。如果住山邊咧，嗰啲風吹過嚟咧係好清新，係好舒服嘅。冇錯啦。可以讓你嗰個肺咧都更加即係暢通啊。係啦。即係呼吸嘅時候更加暢通啊。呢個唔係話同大家吹水，係真嘅。冇錯。如果你係特別嗰啲我唔係話係講而家，即係唔係話講嗰啲叫咩啊？上水啊。咁咧就係。有鼻炎患者嘅朋友咧，過嚟呢一邊住咧，我包你咧幾個月就好啦啊！唔使幾個月，1個月就好啦啊！因為我哋都真係有廣州係住呢個市區越秀嘅，佢都係上嚟咧買咗呢度嘅單位，佢就係話嗰邊嘅空氣咧太差啦。因為點解空氣太差咧？因為啲樓咧密嘅時候咧，你夏天嘅時候咧啲空調咧又全部開晒喎，嗰啲熱氣咧就谷過嚟，咁啊加埋咧樓下有好多嗰啲。輕餐飲啊，從朝頭早開到晚黑，開到凌晨，係好多廢氣即係好多啲汽車嘅排放啊，同埋嗰啲燒烤檔啊，你知㗎啦，嗰啲油煙大到，冇錯啦，即係佢一直喺度烤，嗰啲煙就一直焗住過來，唔間斷嘅。咁咧就，所以就咁咯，所以佢就選擇寧願廣州樓市中心都唔住，過嚟呢邊住係啊。冇錯啦。其實我嗰時我都問佢問到幾次嘅，我話你都係神奇喎，點解會過來呢邊嘅？佢話係啊，因為空氣好。佢話佢一落咗高鐵之後咧，嗰個高鐵一打開嗰個車嘅門啊，咁咧佢就呼吸到，哇！
呢個地方電水係啊。咁啊之後咧，佢就係跟我哋咧係買咗呢一度啊。咁呢個係一個真實嘅故事，唔係話同大家吹水嘅。其實呢個類似嘅一個故事咧係好多嘅喺呢個啊，喺呢個小區已經發生咗好多噶啦。啊呢一度就我就唔一一去重複講啦。係啦。係咁咧就真係好舒服係啊。OK， 睇完呢個單位之後咧，我哋就去望下呢個大單位啦，好嘛？哦，好爽，舒服。呢個風吹過嚟咧，淡淡嘅清香味，係好頂㗎，真係好享受，真係。冇錯啦。呢個係曬嗰時稻香啊，唔係稻香啦，係嗰啲打個稻谷，打稻谷嘅時候先用得到啊！呢個係即係收成嘅時候，係真係舒服。同埋而家係小區入邊咧，我可以聞到唔同嘅味道，有桂花香，係綠油油嘅一片，係同埋呢個竹仔嘅呢個葉味嘅嗰個香味係啊，個景又舒服，綠油油一片。咁啊又係端午節啦啊！今日呢兩日啊，咁啊都係祝大家端午安康啊！端午安康，食個粽先係咪啊？係啦。啊食粽咧就係呢一邊嘅特色啦，係啊。呢邊同肇慶都係嘅，因為佢以前係一體家嚟嘅，以前係啊。因為雲浮以前文化傳承咧，其實都差唔多係。大致雷同㗎啦。係，因為睇佢哋講嘅呢個粵語啊，冇錯啦。咁啊其實都係相差無異嘅。其實就差少少口音。冇乜其實口音重啲咧，我覺得係肇慶嘅重啲。啊，肇慶重啲。係啊，我本人係覺得係肇慶嘅有口音啊，反而雲浮咧佢嘅一個口音咧就清少少。冇咁重咯，係啊。大家應該呢排時有朋友喺肇慶生活，佢都知道。好㗎。肇慶鼎湖或者係端州人咧，佢講嘅即係嗰個音會重啲嘅，嗰個調咧會更加深啲咯，係咁咯。嗱呢一度咧，我哋係入翻嚟呢個小區花園入邊㗎啦啊！剛剛修剪過啊。係好舒服真係，嗱啲雀仔幾多啊！所以住咧，我哋呢個小區咧，我就唔講話投唔投資啊。咁喺退休住咧。一流啊！你如果係中意呢一種綠色健康嘅環境嘅朋友咧，咁你真係可以去考慮啊！綠樹成蔭。係啦，嗱好舒服，同埋我哋咧基本上成個小區咧都冇咩掛橫幅嘅啊。冇錯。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都住得舒服。係啦。我而家都有統計啊，我哋都有統計。我話而家其實買翻嚟嘅業主咧有幾多係攞翻出去放租咧？統計咗個位數。個位數啊，只有嗰啲係個位數啊，係啊，個位數係啊，小戶型，即係好少，小戶型個別小戶型考慮租嘅。基本上啲單位咧都係攞翻嚟咧，真係自己住啊，真係自己住。呢個唔係話呃大家。冇錯啦。因為今日我上嚟嘅時候，我都見到好多講我朋友咧拎住嗰啲車啊，係啦，去嗰個行街班，係嗰個叫咩啊？陸河江亭嗰邊咧係攞嘢，係攞快遞啊，咁樣就都幾好嘅。而家係越嚟越多人住啦，而家嗱呢啲一樓咧嗱全部住晒。見到未啊？係啦，大家望一望啊！我哋一樓好似16棟都賣完咯啊！啊係啊，冇啦，真係。係。唔好意思，我都係有一個兩月冇嚟咧，唔記得啦。16棟係一樓全部住晒。係，而家103就搞緊裝修。係啦。都差唔多啊！嗱呢邊都係16棟啊！我哋今次係攞咗16棟單位係咪啊？係。OK， 我哋就今次咧都係拍翻嗰2個16棟嘅單位啊。係。咁咧亦都係我哋6月份咧係做咗呢一批特價啊嘛。冇錯。咁咧大家到時都可以睇翻我哋嘅特價表。嗯。啊嗱，呢度一樓，呢邊肯定係住晒㗎啦啊！嗱呢兩邊嘅一樓嗱封晒窗啦嘛，係咪？我哋而家先入去先。OK。係。我哋先睇呢個單位先啊，咁咧就係16棟嘅一個1202單位。咁咧之前咧呢個單位係太貴啦啊！冇錯。我哋今次6月份咧係做咗促銷，係促銷。咁咧就具體價錢咧係可以問翻我本人。詳細係啦。係，咁咧就入嚟之後咧就左手邊呢一度咧係佢嗰個熟悉嘅廚房。係，你話呢個廚房真係大喎。3件套 H 嘅設計。係啦。好闊係啊！出翻嚟之後咧就細陽台，係啦，係呢個細陽台望出去咧就左手邊咧係小區花園啦，咁啊右手邊咧就係籃球場同埋呢個蝶彩園，係啦，蝶彩園咧依然都係我哋成個雲浮片區加埋雲城區咧最好路人嘅地方啊，亦都係最舒服，亦都係最多人防風箏嘅地方。個市應公園最大嘅，最宏偉嘅，係啊，好舒服。咁咧就大家3、5知己咧，平時擔個凳過去嗰邊。去燒烤，去飲啤酒，去買啲嘢，即係其實最簡單嘅路人咧就係買翻個地氈，喺網上買翻個地氈，差唔多大嘅，直接鋪落去，咁啊幾個人就可以坐噶啦啊！買啲零食，咁咧就買杯叫人哋送啲咖啡奶茶，係咪啊？好靚嘅係啊！係啦，呢個生活咧真係啱晒噶啦，我覺得 OK， 舒服。過翻嚟之後咧就到呢邊，呢度咧係佢嗰個大餐廳啊。
哇！呢個餐廳真係好霸氣，係咪啊？之後右手邊呢度咧係佢嗰個大客廳。係啦。咁咧就成個空間咧可以講話係做得超級闊落。冇錯啦。係，咁咧之後在呢度出翻嚟咧，呢個大陽台啊，我哋望一望先。呢個係主陽台，同埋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望翻前面嘅一個山景，同埋在前面咧左前方咧就係嗰個櫻花園同埋蝶彩園。蝶彩園望晒。好靚噶，其實你星期六日咧，你可以睇得到好多人咧喺度放風箏噶，係好靚噶，真係好舒服。冇錯。同埋呢個2月份即係春節嘅一個前後咧，都會有好多櫻花咧喺嗰邊盛開噶啊。咁咧呢度望過去咧就係望得到啦。同埋落雨天咧，前面咧亦都有雲咧喺嗰個半山嗰度，係啊好靚噶，係啊。OK， 睇完呢個之後咧，我哋睇下呢個房間。房間咧每個都超10個平方嘅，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夠。係。同埋非常之方正。呢度咧係佢嘅第一間房。咁呢個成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足嘅，而且呢度望出嚟咧都係望翻小區嘅花園。冇錯啦。採光都係好靚好靚啊！係啦。之後我哋再過嚟呢邊，中間呢度咧係佢嗰個沖涼房嘅位置。嗱，呢個乾濕分區嘅一個洗手間啦，大家可以望一望啊。咁啊之後呢邊咧係第二間房呢度，第二間房咧佢嘅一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陣進咗個大飄窗，係啦，陣進嘅。呢一種單位咧，我哋到時攞翻嚟之後咧，如果係即係話各位朋友咧係想改動嘅咧，咁樣就呢種單位改出嚟嘅效果咧，亦都係相當之靚嘅啊！冇錯啦，因為佢夠大氣。係，再過嚟呢邊，呢度咧係佢嘅一個第3個房呢度。第3個房咧，佢嘅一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足嘅。呢種單位咧，139方咧就非常之啱。你係家庭為主，又或者咧你係想豪氣啲嘅，咁咧就呢種單位咧就係最正噶啦啊！而且呢度主陽房旁邊咧，呢度咧係佢一個洗手間乾濕分區嘅啊，乾濕分區嘅。咁啊之後咧，我哋經呢個飄窗望出去咧，又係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啊！左手邊咧係可以望到呢個蝶彩園櫻花園，非常之靚係啊！咁咧就睇咗呢間02單位之後咧，係肯定咧會有朋友問，仲有冇01？有，不過咧樓層低啲啊！我哋都係望一望啦。係啦，我哋望一望先。OK。最後呢間咧係16棟嘅一個201啊，大家記一記。咁咧都係一個朝南向嘅單位，右手邊咧係廚房。01戶人咧，我哋而家目前咧就成個16棟咧應該係得翻呢一套啦啊！咁咧大家睇下啱唔啱自己口味。咁咧今次咧6月份咧亦都係將呢個單位咧係做咗一個特價促銷嘅。冇錯。總價咧係即需要4字頭啊！總價係即需要4字頭，你就可以擁有呢一間139方一個大4房。OK， 咁咧就呢邊咧係佢嗰個收陽台，望出去咧，其實我覺得呢個景觀都好舒服啊！如果你中意低層嘅朋友咧，咁咧呢個單位係非常之啱你啦，而且呢個時候咧都可以聞得到嗰個芳草味啊，好靚係啊！咁咧就呢度係小區花園啦，嗱好正係咪啊先？我哋而家再過嚟呢邊，呢邊咧就睇別墅景嘅，係啦，呢度係佢嗰個大餐廳，冇錯，同埋呢個客廳，40個方嘅，係各位可以望一望，好舒服。之後再出翻嚟咧係到呢邊嘅一個主陽台。主陽台望出去咧，係望翻1樓嘅花園啦，嗱，係啦，1樓嘅花園，係同埋右手邊咧，嗰個別墅區都係全部可以望得到噶啊！嗱，我都話過啦，嗱，如果你覺得太密嘅朋友咧，即係物業會幫你修剪嘅嗱，冇錯啦，所以而家嗱買咗1樓嘅朋友，佢都知係咪先啊？係啦，都知道光大咧，佢呢個物業咧真係會去打理啊，非常之好。你即係覺得前面呢個綠植，你係住1樓或者住2樓都好，有遮擋嘅，你覺得係有遮擋，人哋會幫你即係話係剪咗佢嘅，或者係修剪下，係讓佢冇咁即係擋住啦。擋住個光線。係，同埋呢度望過去，我覺得呢個單位都好靚喎。呢度擔支凳，係飲杯咖啡係咪先啊？太陽咧，我記得係嗰個方向落山，唔知係嗰個方向有右前方落山啊。係。啱好係嗰個角度落山，咁啊係好正啊，真係。冇錯啦。好舒服。呢邊咧係嗰個房間。呢度咧係第一間房呢度。係啦，係呢度係第一間房啊，咁咧佢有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 OK， 同埋呢度望出去咧都係望翻小區花園嘅啊。大家覺得呢個住1樓、2樓咧隱私上面有啲即係在意嘅咧，係可以整翻個紗窗啊，即係白色嗰啲簾啊，咁咧就 OK 啦。你望得到出邊望唔到你係啊。咁咧之後再過嚟呢邊，
呢度咧係佢嗰個洗工位手間啊，即係乾濕分區一個工位啦。咁咧就空間咧係非常之闊嘅。之後再過翻嚟咧係第二間房。咁喺第二間房同我哋第一間咧，佢嗰個方向都係相同啊。咁啊喺呢一度望過去咧，都係望翻小區一個花園啦。冇錯啦。OK， 我哋再過嚟呢邊，我哋望一望第三同埋第四先，因為我哋拍片咧都係中意將成間樓咧拍俾展示俾大家，係啦。呢個樓咧係你睇到係點咧，就係點㗎啊！冇錯啦。呢度房間好闊，同埋呢度望過去咧都係望翻小區嘅花園。係啦。哇，其實呢棵樹幫大家修剪過啦啊！冇錯啦。之前咧我記得係好密嘅，係到呢個窗口呢一度嘅，係幫大家係修剪咗啦，已經係啊，咁咪好舒服啊！我覺得係啊。係啦。之後再過嚟咧係呢邊主人房，光線都好猛密啊，雖然係2樓。嗱呢邊咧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沖涼房嘅位置。採光係唔使擔心嘅。係空間夠足。我哋呢邊嘅房間主人房望出去咧，都係望翻1樓嘅呢個草坪。冇錯啦。同埋呢個花園仔。係啦。如果你係想有嗰種別墅嘅 feel， 又唔想買別墅咧，呢個2樓咧就啱晒你㗎啦。冇錯啦。OK。總價又唔貴。好，咁咧就最後面咧，我哋拍完片之後咧，就來到呢個蝶彩園啊。咁咧就再去咁樣俾大家去感受下咧嗱。呢個大草坪咧可以講話係你嘅一個私家花園啊。冇錯啦。你買幾百萬嘅樓咧，周邊都唔一定咧有咁靚嘅公園，但係咧呢個幾十萬 ，OK， 10幾萬就可以擁有啦啊。冇錯啦。嗱，其實同埋啲講啊，咁嘅公園。即係話係開放路人收費咧，人哋都收得即係都俾錢㗎。但係咧，佢呢個公園咧又係免費咧，俾到大家係提供，即係話係遊玩㗎啊。咁咧，大家平時咧即係想過來啊，即係喺呢一度吹下風、散下步，好似我咁係咪先啊？我而家擔住嘅咧係一支可樂，咁你下一次咧你可以擔住咧係一支啤酒，係咪先？咁啊行一行啊飲下酒，真係好爽係啊！真係冇錯啦。踢下波咁呢個咧就係雲浮嘅一個退休嘅健康嘅生活啊！係啦，我本人咧係好中意呢個退休嘅呢個地方，即係呢個雲浮新區，因為咧喺呢一度咧我就覺得係冇咁多煩惱啊，係啊，冇錯，即係唔係同即係講笑。我呢排時咧都係珠三角嘅呢個大家講嘅係珠三角啦，係咪先啊？但係咧，我覺得喺嗰邊住起身咧，真係心情咧真係冇呢一度愉悅嘅，真係。因為嗰邊咧，日日都係對住咁多人、咁多車水馬龍，同埋咧咁多寫字樓所以咧你就唔會有嗰種叫咩咧？讓自己放鬆落嚟嗰種感覺啊！但係來到呢一度咧，你完全成個人咧，呢個環境咧會讓你放鬆啊！咁啊好多時候咧，好多人咧點解咁煩惱咧？就係因為咧環境係咁，係冇辦法，係咪先啊？係啦。咁咧就有好多時候咧，你需要借呢一種叫咩咧？外力去改變你自己。就比如呢一邊嘅一個環境。搶線，國內係咁講，我係搶線把你帶入這個環境裡面。咁啊，我覺得雲浮新區咧就係咁嘅啊。嗱，係咪好靚啊？呢度冇錯啦。哇！呢個公園真係大到舒服，超級爽啊 ！Nice。嗱，呢個蜻蜓啦，好多蜻蜓啊！而家呢個原生態嘅嘢係咪先啊？真係好正係啊！呢一刻我都想即刻單支凳咧喺呢一度坐住係啊，同成哥傾下呢個人生係咪先啊？咁咧就今集咧大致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啊！咁咧就我哋今期咧呢個6月份咧亦都係做咗啲特價單位係俾到大家嘅，咁咧都係希望咧大家係可以咧選到一間啱心水嘅單位。其實樓咧而家咧你話喺中山或者喺其他地方咧可能有啲平嘅，但係咧嗰啲平嘅咧唔一定有呢度靚，有呢度好係咪先啊？一分錢一分貨，永久都係咁噶啊！係啦。咁咧就我覺得呢度嘅呢個價錢係完完全全咧係非常之對得起呢個。呢個樓嚇，咁咧就加埋咧門口嗰度咧就係雲浮東站，我哋翻香港咧亦都係超級快嘅啊！因為好多朋友其實實話講啦，你可能講話係叫珠三角，你即係買樓咧係買埋珠三角，但係實質嚟講咧，你未必可能咧有呢度方便啊！冇錯，我哋落廣州咧又快，你去翻呢個廣西、雲南去玩咧又快啊！咁咧就退休之後咧，因為你唔係日日翻香港噶嘛，係咪先啊？你係定期上來。住一段時間又落去，所以咧你多嗰個10零20分鐘咧，我有時候我又覺得係區別唔大，區別唔係好大，真係唔係好大。我實話講話你話我哋同肇慶比，
我覺得肇慶嘅地理位置咧，又未必有雲浮好啊。係按呢個高鐵嚟講嘅話，因為咧佢係肇慶東站落咗車之後咧，你仲要打車翻屋企。我呢一度你落咗車之後，你唔需要打車翻屋企啊嘛，你都係直接咁樣上嚟就 OK 啦。而且再加埋咧基本上而家嘅咁嘅一個交通網絡咧，我覺得國內咧已經係做得非常之完善㗎啦。無論你係開車嘅朋友都好，或者係搭高鐵嘅都好，或者係想坐中港巴士嘅朋友都好咧，我哋都係可以好快速去來到呢個地方嘅啊。OK，咁咧就本集咧，但係淨係講呢度啊，咁咧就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啦，空氣清新啦，綠色環境啦，係咪先啊？係啦，夠天然啊，夠舒服，夠休閒，而且喺呢個地方咧，你望唔到任何一棟寫字樓啊。即係你唔想望到嘅嘢咧，呢一度絕對係冇嘅。咁咧，今期講到呢度，下期見。我係劉生，拜拜。拜拜。